現代全新一站式網上銷售平台 Click to Buy， 令到你可以隨時隨地揀心儀嘅車款，睇到車身同埋內籠全貌，睇啱之後仲可以即刻落訂添。去到 showroom 搞埋啲手續就可以出車啦，係咪好方便呢？上次試完部 Swift Sport 之後，有朋友問會唔會試埋部30 Code Wally-Art Version R， 答案睇埋落去就知道啦。Code Wally-Art Version R 係 Code 嘅高性能車款，而 Code 呢個名你或者會對佢有印象，但係又對於佢係一部咩車好模糊。30 Code 嘅假想敵本身係 Honda Jazz 同埋 Toyota Viz， 不過好可惜，30個品牌效應係咁崩潰， Code 自然就賣得麻麻地，賣唔去咁點啊？整勁佢咯！爛船都有3根釘，30喺 Wally 嘅經驗唔係流嘅。咁再加上 Wally-Art 呢個金漆招牌，放入去 Code 就做一部 Code Wally-Art 版本，但係做又做得唔夠徹底，性能勁咗，但係用 CVT 冇棍就講乜都冇用，所以2年之後就出咗5速棍波版嘅 Code Wally-Art Version R。而我亦都揾嚟車主阿 Chris 同大家分享下呢部車嘅點滴。優點嚟講，對比翻同期嘅 Fit 或者 Swift 咁佢嘅優點梗係佢係有 Turbo 啦。咁如果缺點嚟講，我諗可能係車廠品牌始終都係對比翻 Honda、Suzuki 都係爭少少，同埋操控上呢，我試過幾款車，好明顯嘅，Code仔個重心係感覺上比較高啲啊，佢啲彎呢，好明顯係對比 Fit 同 Swift 咧係爭少少。如果計實用性嘅話呢，其實呢啲車仔嚟講都唔會話爭好遠，係啊，咁佢個尾箱都有好大容量啊，折平咗個凳仲可以再反起，係有個好大嘅尾箱可以用到嘅。日本車嚟講，1500cc 嚟講，當年啦就未有 Swift 嘅 2.433啦，33要揾部1500 Turbo 嘅日本車呢，我諗暫時係嗰陣係得佢係Code仔嘅啫。心目中有個 target 就係依款車啦，當年都揾咗幾個月時間，即係正如頭先所講，要揾啲啱心水、啱價錢嘅本，即係始終佢都唔算話好大路，係啊，即係你唔同 Fit 仔啊、Swift 啊，可能每日喺日本拍賣場都會有100幾十部俾你揀，可能佢一個禮拜都係得10零部俾你揀，咁就嗰陣就不斷揾咗幾個禮拜，就將佢帶翻嚟香港出牌。其實盤喺日本呢，就都唔少嘅，但係你如果真係要揾翻部企理又有埋原裝，即係當年原裝嘅 option 嘅 recal 咧，就比較難揾嘅。要適應嘅佢個波箱，因為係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反而佢揸得快，揸得快冇事喎，就好嘢喎。就覺得佢正。係。但係咧，你平時喺停車場扭軚嗰啲咧，成身汗啊！點解咁硬嘅？係。好，繼續一波，睇到嗰個波箱。如果真係再可以緊密啲，就好啲嘅。嗱，呢部車嘅性能好好嘅，咁佢部機器咧就係咧 4G15 啦，咁啊配 Turbo 啦，咁馬力有163匹。其實一坐上呢部車咧，咁你會發現佢有低扭好，因為始終佢有 Turbo 之助嘅，所以咧其實咧佢譬如你一比油上去咧，佢有推背感嘅，佢有爆發力嘅。呢個爆發力同呢種推背感咧，其實係爽嘅。呢個爽咧，其實都係持久，佢唔會係得一剎那之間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譬如話你踩油門嘅時候咧，喺一啲譬如上車，你想玩下個爆發力咧，其實佢能夠俾到個嗰個力量俾你之餘咧，亦都咧係可以一個比較持久啲嘅爆發力嘅。咁所以呢個咧係幾熱血嘅，揸得個感覺咁。嗱，我而家譬如話，嗱，佢上車真係好爽，因為佢個低油真係好充足。佢1、2波咧，俾油嗰下咧，部車已經爆到上去噶啦。
咁啊頭先講到咧就係我中意佢個車架啦，咁啊佢個車架咧好硬淨啦，佢個硬淨嘅程度咧令到你咧會有呢個操控嘅，俾到你一個操控嘅信心嘅。咁啊佢譬如話一啲過彎嘅時候咧，部車嘅車翼都唔會震動啦，亦都唔會好似扭毛巾咁樣樣啦。咁咧所以咧喺操控嘅感覺上面咧，更加帶到俾車主咧一種咧更加好嘅駕駛體驗。咁啊但係咧唯一美中不足嘅咧就係佢啲彎啊，真係啲彎啊。嗱佢啲彎咧唔係話真係好靚，好老實講，即係對比起我之前玩到好 high 嘅 Swift Sport 咧嚟講咧，佢個彎咧就真係唔係好靚，因為始終咧佢而家我咁樣咧坐咧個重心咧確實係比較高。咁啊呢個係佢，嗱呢部車咧，如果佢靜止嘅時候咧，就其實係辛苦，因為佢極啲指咧，同埋咧佢同軚咧都幾重嘅，而且咧同軚咧唔係好夠軚嘅，所以咧頭先我 U turn 咧就辛苦啲，因為要花多啲時間，所以大家如果去停車場泊位咧，咁咧都有少少嘅功夫㗎。咁啊，同埋我天生有好多，我成日都好多汗㗎嘛。咁所以咧頭先我開晒冷氣咯，我都已經有汗啦喺度啦咁啊，就呢啲就要留意嘅地方。不過另外一樣嘢亦都要留意嘅就係佢嗰個波箱啦。嗱呢部車咧就佢馬力足啦，但佢操控亦都唔係太差啦。我老實講，佢都俾到嗰種操控嘅體驗同埋有趣嘅感覺俾你嘅。咁但係咧，但係佢個波箱咧，我覺得好嘅地方在於咩？就係因為佢波牙咧都比較鬆啊，即係比較疏啊咁樣。咁所以咧，你要譬如話我要少少時間去適應咧，一定要慣咯。即係你慣咗咧，就覺得冇嘢，開始習慣啦。佢個 brake 我幾中意嘅，佢個 brake 咧其實佢算係幾靈敏嘅，佢個收得咁樣。咁佢亦都唔會一嘢踩落去就即刻得揼死佢嘅，佢都有少少一個，即係佢個行程都 OK，即係你會踩落去嘅時候，你都需要有個力度踩落去，佢慢慢幫你收油咁樣。咁所以你可以控制到咧，都嘅嗰個 brake 咧。嗰個力度控制嘅，即係佢唔似得掂一掂，就即刻同你鎖死架車，同你揼停架車咁，佢又唔會。咁呢個我係幾中意嘅。咁揸到咁上下咧，其實都我都試咗一陣間啦。其實咧我覺得個整體嘅感覺咧，可以用多一件事去形容嘅。呢件事我覺得好貼切嘅，就真係好 Wally，所以咧真係不愧咧係 Wally Version R 嘅名。咁啊，即係三邊真係將即係佢個越野技術擺咗落去，因為你越揸咧就越似 Wally 嘅感覺嘅。因為其實咧佢無論佢同軚啦、個波箱啦、佢個避震懸掛個 setting 啦、佢操起嘅感覺咧，就你會令到覺得越嚟越 feel 好似。因為咧其實佢所有嘢咧都好硬淨啊！即係其實咧等於咧你去即係玩詠春咧打木人樁嗰陣時咁樣咧，砰砰聲嘅嗰樣嘢。你以為條片講到呢一度就完啦？仲有一部 Quad 要介紹俾大家，相信全港只有一部嘅 Quad Speed 就喺大家眼前。Quad Speed 前身係一支車隊，但係後來變成專注改裝三菱車嘅改裝品牌。呢部 Quad Speed 就由佢哋改裝，建基於一部普通嘅 Version R 改出嚟，電腦 setting 行 1.2、1.3 巴，調後又改埋，變得較為順暢，仲用埋 KYB 懸掛 Quad Speed 彈弓，夠伏夠企。咁加咗咁多嘢，部 Quad Speed 嘅駕駛感覺係點呢？我真係唔同喎，兩個感覺，我3000轉先爆嘅，佢呢個係，不服好多，哇呢部好玩好多。爭好遠喎，搞錯啊！好啦，咁啊，而家咧真係好大分別啊！即係真係好大分別，我係估唔到，開頭就諗住唔試添。咁啊，如果我唔試咧，我就真係錯過咗咁大分別嘅成個嗰個駕駛感覺啦。咁樣咁啊，但係最重要嘅咧，我係想講成個嘅駕駛感覺。呢駕駛感覺嗱，我上一次咧就同大家試咗 Version R 啦，咁咧就喺我自己嘅評價就係咧，就 Version R 咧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在於佢本身因為有 turbo 啦，所以咧佢喺起步嘅時候咧嗰個爆發力低咯，爆發力都爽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比較高身啦，咁而且咧嗰個懸掛比較彈跳啦，咁咧就
上一次就同大家咧去試就係 Version R 啦，咁咧就喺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咧部車咧喺低扭嘅表現咧都好爽快嘅，因為整到係 turbo 啦，咁所以佢喺2波嘅爆發力咧好快嘅，其實就好爽度好高啊，咁而且咧係都充沛嗰種力量咁樣，因為爆上去咧佢谷起嗰種力量咧唔會得好短嘅時間嘅。咁但係咧，因為佢本身嗰個懸掛咧有啲太過硬朗啊，我覺得就同埋車身有啲高，所以咧我就玩下玩下咧，我會覺得如果我能夠即係其實佢成個感覺真係有啲似 Wally 嘅，所以即係不負 Wally 個名啦咁樣。咁但係咧就所以如果用呢個嘅感覺去揸咧，即係態度去揸，其實你會發現到個樂趣嘅。即係譬如如果你好中意即係懸掛有啲硬朗啊嘅朋友嘅話咧，你會好中意感受到個路面嘅彈跳嗰個情況咧，咁其實你會覺得 OK 嘅。你會覺得嗰件事係有味道喺裏邊嘅咁咯。咁但係咧就我自己本身咧係中意一啲韌性比較高嘅入鋪無論佢嗰個懸掛同埋佢嗰個 engine 啦，如果韌性越高咧，其實我就越深得我心嘅咁。咁開頭咧，我以為呢部Code Speed 咧，其實咧係同部 Wally 咧係同部 Version R 咧係一樣嘅駕駛感覺。咁點解知原來我係完全地錯誤嘅，即係坐得好離譜，係仲諗住唔試添咁樣。咁啊點解咧？就係好得意嘅地方嗱，第一啦，首先佢嗰個懸掛咧就其實冇咁彈跳嘅，係好伏嘅。其實佢嗰個懸掛伏好多，真係伏好多，即係真係揸上去咧先感覺到咧，真係好大分別。佢嗰個柔軟性咧，嗰個柔韌性咧係好，即係好好多。其實係我中意嗰種柔韌性嚟嘅。佢唔會跳得好離譜啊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一種嘅設定嘅調校咯。咁另外咧，因為咧佢張凳咧係比呢個上一次揸嘅 Wally Version R 咧係低啊，因為上次嗰張凳咧特別高咗啲啊嘛，咁所以咧加上個車身咧係特別有零舍高嗰啲啦，咁所以咧即係成個重心係高咗，咁啊所以喺左右傾側擺動嘅時候咧，嗰個重心咧嗰個傾側嘅距離咧其實係大嘅。但係咧呢一部咧冇，因為咧我而家坐緊呢一張凳咧，就係原廠喺日本運翻嚟時候就已經喺度噶啦。佢嗰個高度嗰個重心調校咧係低咗嘅，所以我而家係即係好似跑車咁樣坐咗落去駕駛嘅。所以我就覺得咧呢個感覺咧就啱啱好啦，即係啱啱好係平時我中意嗰種嘅高度個調校咧，嗰個高度調校啦。咁所以喺個加上佢嗰個懸掛咧又唔彈跳啦，係比較伏啦。咁所以我喺轉彎喺過彎嘅時候嘅感覺咧，就確實係我中意嘅嗰種嘅感覺啦。其實就再加上咧，成個吸氣呼氣咧個聲好明顯啊，所以呢啲聲咧會令到咧你咧越踩咧就越有啊。嗱頭先咧喺嗰個高低起伏位咧，佢唔會跳噶，佢都係好伏咁樣咧。好明顯，好 feel 到呢架車咧係貼住個路面咧去行嘅，佢唔會彈起上去嘅。咁所以呢個係我中意呢種嘅懸掛嘅設定嘅。有趣嘅地方就係咧，你要谷到去3000轉啦以上咧，佢咧個推步先至着嘅，好似咁成個扭力咧先至隨即咧就 follow up 去爆俾你咁樣咯。所以有時斜波咧，咁譬如話你1波去到2波嘅時候咧，你要將1、2波個轉數咧提升得都比較高啦，更容易去到4000轉打上咧，咁咧你就有嗰個爽度喺翻度啦。3000轉以上係啦，4000就爆啦嗱，跟住轉波3波，維持住3000轉 ，keep 住3000轉。嗱，而家我仲刪咗個 ASC 啦，嗱刪咗 ASC 咧。件事就好玩好多添嘅，因為佢成個車身嘅動態擺動咧，你都感覺到非常之明顯嘅。嗱啲彎睇彎係靚好多噶，係靚好多噶，係真係好大分別，我覺得。總括嚟講，兩部車嘅性格係完全唔同。Version R 真係好似揸緊越野車咁，中意呢一個感覺嘅車主肯定會愛上。但係我就真心中意 Code Speed，懸掛貼服又撐。條胎又咬地，加上車架剛性好，嗰彎嗰種貼服俾到我好深刻嘅印象。雖然低扭唔算出色，但係呢個係同本身嘅設計有關嘅。你亦都可以話部 Code Speed 本身嘅調校係較為專注平衡，但我就係中意呢一種嘅駕駛體驗。大家可以一齊討論下。不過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最重要就幫我睇埋個廣告同埋訂閱頻道。我哋下一條片再見。